跟住我咪好記得咩啊？如果你想揾我嘅話，就 call 我電話33456788。我講多次係33456788。10點之後唔好打俾我，因為我瞓咗。有個女仔攞啲麵俾你食咯。好啊，拜拜。Hello， 讀者大家好，我係姜濤。今日係黑創 Fire 嘅珠寶啦，係啦，有煙燒嘅系列嘅戒指啦，係啦，仲有呢個好似晨曦嘅露珠 Lu Collection 嘅一個手鏈同埋頸鏈，你會見到有少少魚滴嘅形狀，係啦，跟住仲有呢一個 Vela 系列嘅耳環。我前一排有同劉德華前輩傾偈嘅時候，我話我哋會唔會有出呢咕啲咕第二部咁樣？我就話如果你有機會出嘅話咧，你可唔可以俾我入邊做一個小小嘅角色？因為其實我好中意嗰套戲，係。雖然我唔係好識打麻雀，但係我都好中意呢套戲咯，係。我係叫賭聖，陣時好夾筋。出邊又聽到有條友叫賭俠，我當堂嚇一跳，有。